開箱呢個 BX48 Random Booster 第9彈。咁今次呢個豪華版抽包入面咧，全部機體都係之前 B4 嘅限定色，同埋有其他途徑入手嘅顏色。改咗少少，出俾大家嘅。睇下個包裝先。一般嘅抽包啦，一係就3隻，一係就6隻。但係今次就5隻啦。然後官方咧就將個大獎01啦，就叫做設定為呢個孤藍青龍嘅黑色版。然後望下後面先。2號就係之前出過隻鯊魚嘅5、60嘅 GF。就藍色版，而家就出翻俾你啦。有少少唔同嘅。跟住就係之前隻象啦，7、60嘅 S。然後就係一開始個 app 嘅抽獎嘅金死神385 GB。然後咧最尾就係 Doran Buster 啦，紅色嘅280Q。Doran Buster 嘅紅色版咧就係之前日版買漫畫先至會附送嘅。佢又改咗少少出現翻俾大家嘅，係啦。就係咁啦。呢個抽包就有5隻機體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我抽咗邊幾隻咧？今日就係一個研究所嚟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其實所有機咧係睇下先。我就抽咗呢3隻嘅。所有機嘅配置，我覺得就不是太好啦。即係老實説，980F 你唔會用。鯊魚你會有粒 E 底用。隻象你會有個7、60用。即係死神你又諗唔到有咩用。然後咧，隻大劍咧，我就有個面用啦，即係我主要係想要大劍嘅啫，係啦。所以我覺得個配置上就不是太厲害嘅。係啦。總言之，我就抽咗呢3隻啦。今日話研究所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就想睇下佢同原本嘅機體有冇上修啊，係咪上修咗咧？咁樣係啦。逐隻講啦。隻青龍黑色版係啦。呢個咧左手邊呢隻咧就係會場買嗰個版本啦。我哋基本上淨係睇個面就 OK 啦，因為係啦。左面就係之前嘅會場限定啦。然後右面呢隻就係抽包版嚟嘅。有咩唔同咧？就簡單啲見到紋章呢個位咧，由實色嘅金色變咗有少少透黃色啦咁樣嘅。係啦。反轉網咧，係啦。反轉網我覺得就限定會場限定嗰隻咧就深色少少嘅。右面抽包嗰隻就淺色少少啦。我諗最明顯就係呢度啦。然後咧係啦，大劍咧就其實基本上同漫畫版冇乜分別嘅，係除咗呢度紋章個貼紙呢個位啦，由漫畫版白色嘅箭嘴變咗做紅色嘅箭嘴然後就係啦，冇咗然後啦。好，鯊魚。鯊魚本身之前就出過單買啦，藍鯊魚啦。改咗邊度咧？就係改咗呢個位就透明變咗底部係變咗透明嘅。就係咁樣啦。主要嗰個攻擊環嘅改位就係呢度啦。有樣嘢好重點嘅就係因為喺我入手之前啦，都有啲網友都話過，呢粒 E 底係好東西喎。點解咁講咧？今日哇，竟然要出動到卡尺呢樣嘢啦。點解咁講咧？佢哋就話咧呢個位啊，即係你知道今個世代咧，大家知道佢爆唔爆嘅準則就係除咗個輪盤個硬唔硬啦，同埋都要睇下個軸呢個位嘅粗幼嘅。我都想睇下先，係啦。卡下先，係啦，見到係9.4左右啦，9.4、9.5左右啦。原本舊版嗰隻即係鯨魚入面嗰粒01嘅 E 底係幾多咧？咁係9.2喎。我冇特登夾到好實嘅，係啦。9.2、9.3嘅喎，係啦。見到即係我係卡緊呢個位啦，係啦，9.2、9.3度啦咁樣。基本上如果你呢個位咧係粗少少啦，簡單啲講就係防爆少少啦，見到9.5嘅。所以就哇，即刻有好多人就起哄啊！哇，今次粒 E 底正喎，佢上修咗喎。即係其實肉眼咧，即係見到都我手執2件嘅 E 底咧，都見到紫色嗰粒明顯係薄少少嘅，同埋咧感覺上咧，佢而家湖水綠呢粒咧，佢呢個位好似做厚咗少少啊！呢邊咧係好似好幼好削咁樣，呢邊好似圓滑咗少少，唔知會唔會真係令到佢襟玩啲咧？你都知道 E 底其實都得幾個途徑入手啦，就係鯨魚抽包呢度嘅抽包，同埋之前隻象嘅 E 底冇啦，係啦。所以就有人話哇，上修咗呢個喎，正啦，因為 E 底都係啲好強勢嘅軸心啦。
好啦，咁啊，講完呢個衣底嘅話題啦，咁啊都想知道，除咗衣底之外，佢有冇其他嘢上修咧？咁我都係啦，磅下先啦。而家我呢隻咧就係會場限定色啦，咁啊見到玩過啦，咁啊睇下有冇話重到咁樣點37.59，咁我呢隻就唔係好重啦，老實講係啦。咁然後呢隻就係抽包嘅版本，37.75嘅，咁啊可能我呢隻會場版啊真係比較弱啦。咁我記得我曾經有隻孤藍青龍普通色都係37.8左右嘅，咁所以其實你話有冇上修咧？咁正常官方嘅解説咧，有塗層係會重少少，好打啲噶嘛，係啦。咁佢哋就嚴格嚟講就冇上修到啦個重量，係啦。咁啊大劍啦，咁呢個大劍就係抽包版嚟嘅，咁啊睇下抽包版係幾多先，36.27嘅，係啦。咁然後就係抽包嘅紅色版啦。36.48嘅，咁啊，你話算唔算好重咧？我覺得就唔算嘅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曾經我都見過人開到37嘅大劍嘅，咁啊，因為我中意大劍啦。咁啊，呢隻就係俾我玩到傷痕累累嘅巴塞版，睇下佢幾多先。係啦，咁啊36.6嘅，咁反而隻巴塞版仲重過隻抽包版，咁所以咧大劍都係沒有上修嘅。咁啊，好，最後一隻啦。咁啊，鯊魚呢個就係抽包版嘅鯊魚啦。之前暴龍抽包34.59係啦。咁呢個就係金彈嘅意色，反而仲輕咗喎。係啦，咁啊，係啦，咁所以咧鯊魚都係沒有上修嘅。咁啊，反而即係有少少有塗層，反而就輕咗少少啦。咁呢個就有啲咁多失望啦，咁啊，因為始終大家都以為有塗層應該會重啲啲嘅喎，咁啊，但係可惜就並沒有嘅。咁啊，最大嘅即係 big news，我諗就係粒衣底啦，因為係啦，佢厚咗少少，理論上就會防爆少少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度就係個今日嘅研究所啦。咁因為老實講，呢啲機今次個配置就真係比較一般嘅，咁啊單純係為咗可能補充啲零件啊、攻擊環去抽嘅，咁啊所以就我諗唔到呢個對戰測試嘅意義啊，係啦，咁啊都最尾啦，咁啊都講解下啦，咁你覺得我覺得邊隻最值得入手咧？咁即係如果中意玩孤藍青龍就一定係呢隻啦，咁我自己私心就中意大劍啦，咁鯊魚就唔使講啦，有粒勁嘅衣底啦，咁象就因為好多760啦，咁因為有之前死神嗰粒黃色白色嗰粒都幾實淨，咁我就冇抽到，就唔知呢粒760會唔會好實嘅。咁最冇乜用就應該係金死神啦，因為死神雖然佢呢個金死神係有上修到嗰個冇嘅，咁但係咧佢385嘅 GB 就真係不太入流啦，喺而家呢個環境度。咁所以我覺得最服就係呢隻啦。咁如果撇除我中意隻大劍嘅話，咁其實我覺得會係衣底咯，衣底會係有用啲嘅。咁因為老實講，要買黑龍嘅朋友一早都應該買咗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就我覺得衣底啦，反而衣底都缺咗貨一輪啦，即係唔計隻象的話，係啦。因為有網友測過覺得象嗰粒粉紅色嘅衣底咧，都係冇呢粒綠色係咁粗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嘅大獎啦，應該呢兩隻叫大獎啦，咁然後05嘅大劍就係我嘅大獎啦，咁啊所以係啦，今次呢個簡簡單單嘅意色抽包嘅研究所就完結啦，咁啊係啦，今個月就淨係得呢個新商品啦，咁就係啦，我真係好老實講揾唔到咩對戰測試嘅意義嘅，真係好對唔住，咁啊但係下個月嘅月尾咧，大家都有情報就係有3隻新嘅 CX 機啦，咁就有隻龍啦，咁啊有隻類似末日嘅東西啦，同埋有隻係騎士嘅，咁啊 CX 就改咗版啦，咁啊由3件嘅零件就變咗做4件嘅零件啦，咁啊睇下到時會唔會又厚咗，會唔會又重咗點樣啦？咁我相信下條片嘅長度都有翻咁上下嘅，因為有幾隻機要介紹啊，咁我都希望可以盡量簡短咁了解完之後就介紹俾大家睇嘅，係啦，咁啊今次呢個意色抽包嘅開箱就係啦，研究所就完結啦，咁啊中意就係啦，大家研究下你哋啲機有冇幾重啊，或者你粒衣底同
舊嗰粒衣底有冇話粗到啊？咁樣係啦，咁啊研究下啦，咁啊中意就follow下、like 下、share 下、comment 下咯。好多謝各位，下次見啊，拜拜。